今日同大家分享蘇屋邨公屋1到2人單位裝修設計。咁呢度就係蘇屋邨呢個單位嗰個大門啦。咁大門呢度咧，到時會做翻一個 C 字櫃嘅，係啦。咁就會有少量嘅電掣改位，就會升翻高啲。咁到時上面就有個吊櫃就遮翻住呢個電箱啦。咁然後咧就延伸過嚟呢邊就曲斜，係啦，曲斜嘅一個 C 字櫃。咁跟住咧呢邊就會都係有個儲物櫃，跟住就係雪櫃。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會有一個都係類似 C 字櫃咁嘅，下面係櫃桶，跟住咧中間有個空位，上面都有一個吊櫃嘅。咁呢度咧啲電掣咧會改一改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張3尺床，但係3尺床咧下面要留翻個窿去放翻呢隻廚房呢隻門，然後呢度啲電位咧就改過呢邊。咁呢邊床尾咧就有個矮櫃，係啦，就做900高嘅900高。咁然後咧呢個冷氣掣咧就改翻去門口呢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啲少量電位更改，就呢度改翻高佢，就改咗搣3高。呢度有個燈掣，一個孖蘇，係啦，同埋呢度可能到時會睇下加唔加一個蘇位。咁然後咧，呢度就會做埋嗰個 TV 上網同埋一個孖蘇喺度。咁廚房方面啊，廚房方面咧就下面就重新做過一個 L 型嘅櫥櫃，係啦。呢邊就放洗衣機啦，星盤就可能斜角，就呢邊就係爐頭，上面咧就有一個吊櫃喺度嘅。咁其實個吊櫃係作用純粹遮醜，呢度會放個熱水爐。呢度係個抽油煙機，然後抽油煙機後就上天花咁落翻嚟，係啦。呢邊咧就唔做嘅，就唔遮窗。咁廁所方面啦，就全部都保留，就唔做嘅，係啦。